11個月生活如何？點樣形容？好 chill。嗱，咁當然翻學係有壓力嘅，課程係緊湊嘅，但係即係 work-life balance 會多咗咯。我哋會即係放學之後就真係除咗有時自發性地温書，好多時都會同同學可能出去行下，即係 leisure 嘅時間多咗好多。點解讀緊書已經咁強調 work-life balance 嘅喺荷蘭？其實會係老師影響我哋嘅，咁因為我本身香港過去，咁我都好多時都會即係放學就翻去温書做功課，塞到自己啲 schedule 好實㗎啦。但係老師就會成日都會同你講就話放咗學啦，咁就不如 hea 下先，即係又未考試住，點解你咁快温書咧？點解塞到自己個 schedule 咁實？即係你可能放鬆1、2、3個鐘，其實都唔會影響到啲乜嘢咯。